好多香港人成日留喺屋企，運動又唔做，又成日食埋晒啲唔健康嘅食物，搞到自己多咗好多唔應該有嘅病痛。喂，係邊個啊？我係小狐狸。我知道香港人嘅健康出咗問題，所以我就嚟幫你哋啦。咁你點幫啊？梗係有辦法啦。方法一，我哋應該先做拉筋，再去跑步，咁樣就可以有強健嘅身體。二，我哋應該多啲出去玩，減少留喺屋企打機嘅時間啦。三，我哋應該少食一啲煎炸嘅食品，要食一啲健康嘅，例如蔬菜、水果、穀物。四，當你攰嘅時候，你可以聽一下音樂，減少你嘅情緒壓力。五，所有香港人如果遲瞓覺，其實係對身體唔好嘅，我哋應該好似佢咁樣早啲瞓覺，養足精神啦。呢啲都係我日常生活之中睇人哋學翻嚟噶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啦。多謝你嘅幫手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